唉，日捱夜捱，都係賺得雞碎咁多，樣樣嘢都係咁加，顧得開飯就顧唔到退休。睇住人哋一家人食飯，自己幾時先至可以同屋企人同台食飯呢？報咗名進修，點知晚晚 OT， 走堂多過上堂，個星期係咁追 quota， 嗰種壓力真係好難頂。諗住擺檔自力更生啦，一張又一張嘅告票，成個月又白做啦。鋪租年年都加，賺埋都唔夠交租啊！儲錢俾首期，點知樓價升得仲快，越儲距離目標就越遠。香港地有邊個唔係同地產商打工啊？我哋辛辛苦苦做嘢，唔通淨係為咗生存？根本連生活都冇啊！工黨要生活，要更好。